棕櫚油最大嘅爭議性就係生產棕櫚油令到大量嘅熱帶雨林被砍伐，破壞生態環境，令到好多野生動物受傷。究竟棕櫚油係咪媒體講到咁壞呢？ Hello， 我係 John Health Coach， 歡迎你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我上一集就分析咗棕櫚油係咪一個好嘅食用油。咁呢一集呢，我哋嚟睇睇圍繞住棕櫚油嘅爭議性。你可能從來冇買過棕櫚油嚟煮食，但係你又知唔知道呢？你喺日常生活上，從你起身刷牙用嘅牙膏，你沖涼嘅洗頭水，你搽麵包嘅 Nutella 或者花生醬，你嘅化妝品，你搽嘅防曬，你餵貓食嘅貓糧，洗廁所用嘅清潔劑、潤唇膏等等啦，呢啲全部入邊都好大可能含有棕櫚油嘅成分嘅喎。今日我哋嘅日常產品大約50% 以上都含有棕櫚油嘅成分。呢啲產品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原材料就係需要棕櫚油啦。棕櫚油甚至可以用嚟當生物柴油，佢嘅用途範圍真係好廣泛。既然佢係一款好用又平又穩定嘅油，點解咁多人會提出抗議佢用棕櫚油呢？棕櫚油第一個爭議性就係破壞大自然啦。好多環保主義者同埋 NGO 組織話，生產棕櫚油嘅時候砍伐大量嘅熱帶雨林。好多東南亞國家，尤其印尼同馬來西亞嘅森林被開發都係為咗種棕櫚油，咁就導致生態破壞，直接威脅好多受保護動物嘅屋企，例如 Orang-Utan、老虎、大象等等，尤其係 Orang-Utan 淨係生活喺東南亞嘅 Borneo 同埋 Sumatra Island 嘅熱帶雨林中，所以佢哋就話我哋要禁止棕櫚油。Greenpeace 喺2010年開始做好多 campaign 反對好多大公司用棕櫚油喺佢哋嘅產品入邊，包括做 KitKat 嘅 Nestle 公司，甚至將 KitKat 嘅 logo 變成 Killer。咁我哋係咪應該停止用棕櫚油呢？ International Union for the Conservation of Nature（IUCN） 成立咗一個特別嘅工作組叫 Oil Palm Task Force， 去辯論關於棕櫚油嘅永續性、棕櫚油嘅負責任管理 （Responsible Management of Palm Oil） 同埋針對目前棕櫚油行業對環境嘅政策，出咗一個130幾頁嘅報告。報告其中一個重要重點提到，禁止棕櫚油反而帶來對生態環境更多嘅負面影響。點解佢哋又會咁講呢？因為其他嘅植物油需要更多地嚟種植嘅喎，棕櫚油每 hectare 嘅生產量同埋其他植物油比較呢係高好多。如果用每個 hectare 嘅地嚟計算呢，可以產出3.8噸嘅棕櫚油，淨係0.8噸嘅菜籽油、0.7噸嘅葵花籽油同埋0.5噸嘅大豆油。第一名嘅棕櫚油同埋第二名嘅菜籽油其實爭得好遠。換個角度嚟睇，比起棕櫚油，其他油需要更多嘅地嚟生產同樣數量嘅油。仲有呢，世界上所有嘅植物油嘅農田，棕櫚油淨係佔咗6% 啫，但係佢係供應緊全球植物油嘅36%。因為棕櫚油嘅產量真係好高，佢嘅果肉同埋佢嘅果仁都含有好多油。而我哋可以睇到用最多地嘅大豆油係多棕櫚油接近7倍，但係呢，淨係佔咗全球植物油嘅供應嘅26%。大豆同埋其他植物油嘅種植一樣會導致大量嘅森林砍伐，破壞生態環境同埋傷害野生動物。所以呢， IUCN 嘅報告講到，禁止棕櫚油只不過係將生態破壞從一個地方轉移去另一個地方。棕櫚油砍伐東南亞嘅森林，破壞呢啲動物嘅生態；而大豆油呢，砍伐南美洲嘅森林，破壞呢啲動物嘅生態。我唔係話我支持生態嘅破壞，淨係想俾你知道，如果我哋要完全禁止棕櫚油嘅話，但係用其他產量低好多嘅油嚟代替棕櫚油，係根本解決唔到世界對植物油嘅需求，反而呢會製造更多更大嘅災害，因為其他植物油需要更多嘅資源嚟生產。咁第二個爭議性呢，係講到棕櫚油唔健康。我上一個 video 都有講到啦，其實棕櫚油係一個低 omega 6同埋高穩定性嘅油，相比起好多植物種子油係好好多。呢一個我喺上一集都有解釋過，如果你有興趣你可以去睇睇。其實呢，對棕櫚油嘅強烈反對係大約80年代開始，嗰陣時呢，唔係因為生態嘅破壞，而係話棕櫚油唔健康，因為佢含有好高飽和脂肪。而反對嘅帶頭者係美國大豆協會 （American Soybean Association）。因為大豆油最大嘅競爭對手就係棕櫚油啦，又加上嗰陣時開始推飽和脂肪係會提高膽固醇，導致失血管同埋心血管疾病，所以大家都好驚飽和脂肪。
其實到而家仲係好多人以為飽和脂肪係好壞。要知道更多呢，就可以睇下呢個膽固醇嘅系列。Anyway， 大多數喺市面上見到嘅加工食品需要比較穩定嘅油嘅，例如整曲奇餅嘅時候需要固體狀嘅牛油或者棕櫚油，液體狀嘅大豆油係做唔到嘅。如果你有做曲奇餅或者做麵包，你就會知道啦。再加上大豆油本身嘅脂肪酸就係唔穩定，容易變壞，就係要整出嚟嘅食物都容易變壞。如果死都要用唔穩定嘅植物油，例如大豆油嘅話呢，就要將大豆油氫化，飽和佢哋嘅脂肪酸，變成更穩定同埋固體狀嘅植物黃油或者植物起酥油。但係呢個 process 反而製造反式脂肪啦。之後大約喺90年代，研究員發現到，原來反式脂肪先係導致心臟病嘅喎。所以美國大豆協會對棕櫚油嘅反對維持唔耐啦，因為佢哋自己做出嚟嘅反式脂肪反而害死更多人。90年代後呢，好多食品製造商就停止用反式脂肪，佢哋就轉向用棕櫚油。呢一個又係其中一個原因，點解棕櫚油喺全球嘅需求無端端增加好快。好可惜嘅，大量嘅需求就需要大量嘅供應啦，而大量嘅供應就導致不受控制嘅砍伐森林。唉，咁有唔有解決方案呢？冇一個簡單嘅解決方案。作為一個消費者，你可以選擇完全唔用任何含有棕櫚油嘅產品，但係呢個真係有啲難。唔食加工食品或者出邊食嘢，可能你真係可以做得到。喺日常生活用品，要完全避免冇用過棕櫚油係更加難。俾你睇睇啦，例如呢個化妝品嘅成分，呢啲圈上嚟嘅係好大可能係用棕櫚油嘅甘油或者脂肪酸製造出嚟嘅。如果你選擇唔用含有棕櫚油成分嘅產品，嗰啲產品就會用其他嘅植物油嚟代替啦。但係其實頭先我哋都見到啦，佢哋對環境嘅破壞會更大，或者用石油嚟代替嘅產品係更加唔環保啦。好多杯葛棕櫚油嘅人話要用冇棕櫚油嘅產品，佢哋都唔知呢一點。其實分分鐘冇棕櫚油嘅產品對環境嘅破壞有更大嘅災害。所以第二個更踏實嘅方法就係根據 IUCN 嘅建議，用永續性來源嘅棕櫚油嘅產品。呢啲認證代表棕櫚油係來自永續性或者叫可持續性嘅棕櫚油 （Sustainable Palm Oil）。佢哋大致上係確保永續性嘅棕櫚油，同埋可以從供應商追蹤到棕櫚油種植嘅地方 （traceability）。簡單講，製造商知道佢哋買嘅棕櫚油係向邊度嚟嘅，同埋有唔有啱嘅管理方法。咁多認證啦，每一個都有啲唔同嘅。其中一個最出名嘅認證就係 RSPO Roundtable on Sustainable Palm Oil。RSPO 嘅認證確實棕櫚油嘅農業唔砍伐森林，唔種喺泥炭沼澤森林，唔燒森林，保護棕櫚農業嘅勞工權利同埋人權，同埋幫助小農業達到 RSPO 認證，透過教育、資助增加佢哋嘅生產容量等等啦。棕櫚油對馬來西亞、印尼同埋好多非洲國家嘅經濟非常之重要。要實現棕櫚油達到更永續性嘅話咧，就需要各種行業、環境同埋社會團體共同合作。有啲環保團體開始明白呢一點啦，佢哋唔再係盲目嘅話要禁止棕櫚油，但係俾壓力製造商要用永續性嘅棕櫚油。而家Unilever、Colgate-Palmolive、P&G、Nestle 等嘅大集團已經承諾用永續性嘅棕櫚油喺佢哋嘅產品入邊。永續性棕櫚油呢一個方案係而家大多數最受人接受嘅解決方案，因為棕櫚油比其他植物油嘅產量高，又多功能性，所以 IUCN 話Palm oil is here to stay。我哋迫切需要採取一致嘅行動，令到棕櫚油嘅生產變到更永續性。我希望呢個 video 幫到你更加明白圍繞棕櫚油嘅爭議性。如果呢個 video 對你有幫助嘅話，你可以分享出去，幫手解開大眾對棕櫚油嘅誤會，俾大家知道棕櫚油對全球嘅重要性，同埋提高永續性棕櫚油嘅認識。多謝晒大家，我哋喺下個 video 見啦，拜拜。